咗幾多個奇哥？好多個咯，肯定多過我哋隊嗰啲咯。咁走咯。好多個啊！啲人又好高咯，我差唔多。都唔係差唔多啊，1300喎。我係差唔多。點睇差唔多啊？我跟住水矛要平5嘅喎，跟住水矛單手水。啱啱有幾個都1300喎，有把勇王者1300，浩斯要平6浩斯1300，有隻勇王者。哦，就係差個 O.C. 成班都 O.C. 唉。51嘅啫喎，蜘蛛嗰啲好似有成就解。有咩？有啊有啊有咩品質嗰啲圖打水晶怪？有啊有啊，我可以做咗咯喎。我都未做。女王而家想打女王，其實而家咩陣營嘅？其實女王。我而家原本係藍咯。咁咪繼續打藍城咪得咯。我反正我轉過好多次嘅啦，我可以周嚟走咯。因為如果想轉其他咪轉咩咯，轉紫城咯。但係其實啱啱打，其實如果你見嘅話，其實應該會見到好多熟人咯。其實如果打藍城就正常嚟講啦。見到好多熟人。係啊，我啱啱見到 BUL 喎。阿寶。係啊。佢仲有玩咩？係啊，我啱啱見到佢同堅打師組隊喎。係啊。係啊，我見到峰哥再前一陣，我5點打嗰陣時見到峰哥。佢兩個都好中意玩陣營喎，即係就算未。BUL 好中意打陣啊，係啊。係啊。我係平時打咯，朝頭早打係最正。朝頭早打下都有2萬分嘅都有。打個有啊，全部人嚟嘅，好多男性人朝頭早起身打㗎。嗰啲全部都係啲朝頭早嗰啲。朝頭早打就7點15去，唔係7點前佢都可以打緊佢哋。睇一個藍台，去睇一個藍台。佢好惡嗰班友，7點前開始打。咁黐線。係啊，7點前咯，平時6點幾起身準備返學，其實佢都可以打緊啦已經。我峰哥喺度好早啊，峰哥都5點幾見到佢。有次星期6日熬夜嗰陣時，發頂4點幾都見到佢，好癲。熬夜你要做咩熬夜咧？打機。可能有陣時你見到我平時4點幾都仲喺度，可能我都喺度熬緊嘅已經。後生熬夜熬到4、5點打機。藍竹嚟喎呢個，有冇紅啊？冇紅我可以打埋佢嘅，你想？點啊？你想拆？麻麻地，又要。但係拆完係咯，拆完就浪費晒時間。藍大先拆7個唔好咩？係咯。藍大先拆。你仲而家自由雙咁樣，其實冇乜抵喎。好煩。係咯，又分錢，我咁多。高價啊！我而家少。佢個 PA 圖啊，佢 PA。我而家少咗咩喎？而家少咗打藍台，唔得，我睇到佢嗰個，睇到佢自由雙，我懶得分錢，算佢打陣營好過。自由雙真係冇乜心機打啫。陣營好似正啲，佢陣營係全部係真係隊伍分錢。唔係尋日定前日無端端夜晚圍嘅咩？我以為佢 fix 咗添。冇啊。自由雙好啊，鬥快搶。屌。唔似陣營。搶到2 M 幾。陣營係。冇，佢琴日定前日，佢更新嗰日我都咩？佢更新嗰時我都咩？打一次藍帶，頂乜都冇分到，我執咗對鞋，執咗對。屌，佢自由雙嗰個。我 fix 中咗我咯，我完全估唔到自由雙我仲慢咗開添嘛，佢開晒我先開。咦？差別啊？唔知啊。佢冇得影嘅。唔係啊，我啱啱入門嗰時喺我後邊嘅喎。行咗喺邊啊？唔知啊。
可能係因為已經6-7咯，6-7咯。佢喺度啊，佢喺 PA 啦已經。哦，佢入咗去啦，點解唔見嘅？入咗去啦。係啊，佢入咗去。哇！睇翻去啦，不如。呢地圖嚟喎。冇咩喎，冇門喎呢度。係嘛？你冇其他門嘅喎，走啦。等陣走唔翻。你依家咁樣，正常啲人係邊拆台就邊遇人就係，但係你唔拆台，你咁樣就好難揾到人。唔係唔拆，南大先拆啫，南中唔拆啦。你想拆咩南中？哎呦，哦喲，但係講真，其實迷霧都幾賺錢嘅。仲有個交叉 O 喎，都唔該喎。好。打唔開地圖。之前打迷霧打成半個鐘就已經有咩咯？半個鐘已經有2件平白裝爆喺隻怪仔度爆咗。知唔知迷霧最撚值錢嘅係咪 ？P4 嘅精靈醫神。屌，捉唔到，都揾唔到。我試過打黃米啫，跌2點幾 M 俾我。係黃米都見到嘅咩？點會見唔到啊？我以為黑米先見到嘅添。我仲一定係黑米先見到添。我而家好少入黃米喎，因為如果正常我入去黃區，通常係打緊陣營咯，通常就係。嗱，平6啊，應該打唔到咁多。哇，雙藍台喎！去望下2個藍台咩咯？哇，錘仔王仲喺度喎，金台。打唔打？拎經驗。可以淨係打隻王嘅，但係你咪齋拎經驗咯。唉，聽日朝頭早睇下7點，睇下唔係喎，聽日朝頭早起先頂係喎。唔記得咗。有隊走咗喎 FA。你要做係咯，你得3分鐘啫喎，而家得3分鐘啫喎，肯定走咗幾？走咗10分鐘咯。走4-5分鐘個鐘，係咯，追唔到喎。都唔係要追嘅。係。如果淨係想打陣營，如果淨係想打個城咧，其實5點出現就其實5點打後嘅都 OK。想打個城就，因為佢嘅目標係，如果係你要個城，你個城如果高分，你只要係去咗大嗰座城咧，嗰座城池咧，你嗰個分咧會高過人哋咧。你長期佔領咗佢附近區域嗰啲嘢，你令個分高咗咧，佢就可以打人哋個城池咧，就可以開始。然後南城啱啱就俾人佔咗個城咯，然後就。好有研究啊！係啊，好有研究，好有研究啊！阿 K 哥啊，你研究下自己技術點樣進步啊？懶啊，唔使研究啦，死咗算啦。係咩？死咗算啦。着84出去打好嘛？咩啊？着8.4好嘛？我冇錢買。跟住去紅區啊嘛？落麥當勞炸2個鐘頭船要得㗎啦。主要唔課金嚟做乜鬼？睇咗未嗰個藍台？我屌你老味，平7騎狼。一隊啊！暫時見到隻神聖奶。哇！頂大杯已經落咗馬添，黐線。頭先我哋冇見人喎，我哋沿住嗰2個水池過嚟。有隻王者劍。平7。
歐爪，哇！歐爪應該冇乜嘢。咁佢哋睇下先。但係頭先係兩個水池唔見嘅喎，我沿路行過嚟，我都唔即係應該喺嗰邊見。睇過嚟咯。唔知係咪喺南海呢邊？佢入咗南海。食個顆先，食個顆先。係喎，食定一顆先。如果係咁，入去就食定一顆先。嚟出嚟緊，喺入邊。喺入邊。邊個喺後邊啊？邊個肯？哦，見到把王者就一揸兩隻，有隻正做取嗰隻，取。哇！頂，大波入咗去。我嚇得我，唔係佢唔係入咗去喺出面睇，因為入咗去而家，又落咗馬咯喎。咁鬼惡，入去咯，都入咗去咯佢哋。唔係你入邊先有機會打上去2300喎，喺出面3條啫喎算。仲有隻單手斧，咁應該唔止咩嘅喎。喂，落地啊打！我都係打我隻馬嗰個，食下血先。喂，打佢隻王啫！我頂補好咗，黐線！唔係啊，補緊㗎啦。希嫂秒死喎，希嫂俾人把劍兩下毆死咗。拉嘢！你仲有一隻入緊嚟。呢隻我覺得唔係咩嘅喎，呢隻可以打㗎嘛呢隻。我有機會喐手，我頂補咗。冚佢隻奶啊！喂，死咗，賴死咗！有啊！隻賴死咗！劈佢一刀，跟 OK， 死咗隻。唔驚嗰隻。唔好打嗰隻落馬。係唔好打，落咗馬對方都。屌你老味！走！我頂死咗，俾人捉咗咧。走！賴啊！屌你老味，第二隊嚟噶。睇到啊！哎呀！冇啦，邊度搞掂都死晒都，打到1300都打唔贏啦，圍死佢奶成班都。個方法係啱㗎，圍死佢奶㗎。係睇唔到佢，係估唔到佢第二隊嚟啫。咩望住咗？佢喺山羊出咗嚟之後，其實都要開始準備退嘅，其實應該要開始準備打完隻奶就開始慢慢褪後先嘅，應該要。好啦，你見到啱啱嗰隊都湧咗入嚟，冇得打。係啊，嗰隊湧入嚟冇得打啦。佢啲怪避開，其實 FA 翻嚟嘅。你避開晒佢啲，避開晒啲奶嘅，避開晒啲前面嗰啲怪咧，冇噶啦，阻唔到佢噶。奇哥，你殺嗰隻嘢幾多 Q 片啊？咩啊？你殺嗰隻嘢有幾多 Q 片？我殺咗咩？哦，係喎，殺咗隻喎。咁咪Sir Wand？我殺咗把劍，把王者之劍咯，好似係。係啊，臨尾俾你。嗰把勇王者咯。係幾多 Q 片啊 ？IP 嘛？咩啊 ？IP 啊？咩嚟啊？殺人希望啊！你撳數據，跟住之後你殺咗嗰條友，撳詳細，下邊會有個擊殺聲浪嘅。哦，成12萬咯。12萬咁少嘅屌！咁少？我頭先殺咗奇哥，你讀書冇撚讀英文㗎？冇啊，我弱㗎嘛英文，文盲一個。屌，英文文盲嚟啊嘛！呀，頭先我俾刀咗嗰隻錘，唔係嗰隻咩嚟㗎？單手斧啊！如果上台打咧，可能女王你用翻端做最好喎。咩啊？
唔係，其實上台打係最主要。原本係諗住團練先至攞啲裝噶嘛，冇理由等走去買斷做彩嚟打小團。係喎，黐線，係咯，又啱喎。完啦，咦，G 走咗啦？散隊啦嘛？但咩啊？你話你個女有效？好似嚟玩而家。今日都叫做打贏咗1隊半。係咯，還好啦。王者都真係好啱啱嗰個打得3個人嘅啫嘛，係嘛？係啊，得3個，一奶一，唔係4個啊有。有一段要取一個輔單手輔，一把勇王者，仲有隻奶咯，係4條喎，有條友走咗好似。下個禮拜我準備啲搞裝啊，如果我哋都係 AVA 入咧，就轉搞裝。哦，好啊。啲嚇 AVA 褲你 AVA 褲都 OK 嘅，但係嗰啲布甲嗰啲咩火雞嗰啲可能要轉一轉。哦，好啊，走先。